以後喺屋企整花蛤呢，唔好再去飛水啦，就按照我今日呢個方法嚟做，又乾淨又冇沙，食起身原汁原味，豉香味非常之濃郁，好鮮甜㗎。新鮮花蛤買返嚟，以前我都係落油或者係鹽嚟刺激吐沙嘅，今次試咗下落芥辣，原來效果更加好喎。我呢度大概係浸咗半個鐘咁上下，洗返乾淨之後直接倒入個鑊度，咩都唔使放，將佢攤開攤薄就得啦。冚返個蓋，全程大火煮到佢開晒口，大概都係3-2分鐘嘅啫。跟住將佢哋撈返起身，煮出嚟嘅呢個原湯就係精華啦。倒返出嚟，順便用佢加返啲生粉同埋生抽調一個薄芡，擺埋一邊備用。花蛤呢，我鍾意搣走冇肉個半邊殼嘅，除咗食嗰陣時彈彈肉之外，仲可以完美咁避開呢啲有可能開出嚟嘅盲盒。碗度落啲底油啦，先爆一爆香啲蒜蓉，跟住俾返2匙羹嘅豉汁醬。屋企一直食開嘅呢個豉汁醬呢，係大廚用陽光豆豉調製好嘅，非常之適合我哋廣東人嘅口味。配料表好乾淨㗎，可以用佢整好多豉汁菜啦，比起就咁用豆豉嚟炒香好多㗎。炒出醬香味之後，擺入花蛤落去翻兜均勻，俾翻啲青紅菜椒配色啦，淋埋頭先調好嘅芡汁，繼續用大火翻兜幾下，出鑊之前俾翻啲蔥段配色增香，咁就搞掂食得㗎啦。咁樣炒出嚟嘅花蛤，肉質肥美唔縮水，啲豉香味非常之濃郁。一啲都唔輸蝕過大排檔嘅出品，講得咁詳細都睇到呢度咯，點個讚鼓勵下，你都嚟試下啦。